最近大家被啲咩事困擾得最多呢？自我質疑，唔知大家有冇呢一種感覺，係成日覺得自己做啲咩都唔夠好啊！明明已經做得好好，明明已經好努力，但係都硬係好似得唔到想要嘅結果，跟住之後就會問：我仲有啲咩可以做好啲呢？但其實你可能已經做咗好多嘢。好啦，咁阿媽咪塔羅就話畀你聽，其實真係冇嘢叫做最好，爭在你有冇去好好咁樣去做。因為好唔好係我哋人自己嘅想法啦。可能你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，但係人哋眼中呢又已經好好，咁即係好定唔好呢？如果我哋只係用我有冇做到最好去做一個指標嘅話呢，咁你永遠都會覺得唔滿足嘅。反而係你係咪好好咁樣去做？係啦，做到最好同埋好好咁樣去做呢，係兩樣嘢嚟嘅。咁我覺得只要你係好好地、好享受咁樣去做好嗰件事呢，就已經係好好啦。